人生真係有好多唏噓，回頭望返只有默默無言。回望過去，到底有幾多嘢會令人沉默同感慨？由細到大嘅夥伴，隨住年紀增長，一個個咁散去。出到嚟社會工作之後，又經歷咗幾多感嘆？同事嘅唔理解，朋友嘅背叛，伴侶嘅離別。諗起呢啲不禁落淚嘅人生，呢條路行行下，總會喺某個轉角位撞正一陣猝不及防嘅唏噓。佢唔似大哭大笑咁張揚，反而更似雨後嘅濕氣，悄無聲息咁滲入骨髓。等落手落腳，夜深人靜嗰陣，先慢悠悠咁透出一種酸溜溜嘅滋味。大家回頭望返，原來呢啲令人無言嘅時刻，晨早喺歲月入面疊到厚一厚，每翻一頁都聞到時光嘅辛酸味。大家細個嗰陣嘅玩伴，簡直係成個童年嘅主角。放學一齊打籃球、踢足球，暑假又結伴去露營，連嘈交都要好認真咁講一句：我以後都唔同你玩。嗰時以為咁樣嘅日子會好似條巷口嘅老榕樹一樣，年復一年咁綠落去。但唔知由幾時開始，大家嘅聯絡漸漸變少。有人搬咗屋，手提電話號碼變咗空號；有人去咗外國讀書，邊度嘅風景越睇越陌生。仲有啲就咁消失喺人海入面。到再見翻面嗰陣，彼此嘅仔女都識幫手買豉油啦，開口就只剩翻一句好耐冇見，跟住就係漫長嘅沉默。呢啲以前以為一生一世一齊嘅人，就咁喺童年歲月入面一一消散，好似捉喺手心嘅沙，夾得越實，漏得越快。成年人嘅唏噓，有一半都係為咗呢啲翻唔去嘅以前而有嘅。行入社會呢個大戲院，唏噓更加變咗每日嘅背景音樂。以前以為只要真心對人就可以換翻同樣嘅真誠，點知喺職場上撞到損手爛腳，出嚟做嘢之後經歷咗咁多感嘆，同事唔理解，不特止，有時連上司都會推個鑊俾你咩？仲要美其名話能者多勞。呢啲深夜加班嘅燈光，受委屈嗰陣夾硬吞落去嘅眼淚，諗唔通點解會咁嘅眼光光等天光，最後都化為一句嘆息。原來成年人嘅世界從來都唔係努力就有回報嘅童話故事。比同事嘅唔理解更骨痹嘅係朋友嘅背叛。以前一齊捱夜改 project， 一齊喺路邊攤飲啤酒，踩老細嘅兄弟，可以因為一個升職機會偷偷地將你個 proposal 改成第二個樣。以前約定要一齊闖出一片天嘅拍檔，會喺公司最艱難嘅時候攞走晒啲錢走路，留低一堆爛攤子等你執。呢啲時候個心好似俾人鑿咗個窿，寒風自不然咁吹入去。你唔係心痛損失咗幾多，而係難過以前嘅信任同情誼。原來咁經唔起考驗。成年人嘅世界最痛嘅唔係失敗，而係連以前並肩作戰嘅人都變成咗背對你嘅背影。至於伴侶嘅離別，更加係唏噓入面最沉重嘅一筆。以前以為牽咗手就可以白頭到老，點知喺某個平淡嘅朝早，發現彼此晨早行緊唔同嘅路。嗰個曾經幫你擋雨嘅人，後來變咗帶俾你風雨嘅人。嗰個講過永遠唔會令你喊嘅人，最後竟然令你喊得最犀利。分開嘅理由有千萬種。本來半夜醒嚟，諗翻以前一齊行過嘅街，一齊睇過嘅戲，一齊計劃過嘅未來，對眼都係會不自覺咁紅晒。唔係放唔低，而係可惜。可惜咁多溫暖嘅時光，最後只係換嚟一句：我哋都係做翻朋友好。可惜以前以為嘅命中注定，原來只係啱巧路過。有時唏噓亦未必係因為人。當你行過以前做過嘢嘅舊寫字樓，發現晨早人去樓空，玻璃門上有一層厚厚嘅塵，陽光穿過窗打落嚟，喺地下影出雜亂嘅光影。你記起當初喺度一班人逼喺會議室開會，為咗一個 idea 爭到面紅赤，記起 OT 到凌晨，老細出錢請食宵夜，大家喺辦公室笑到好似細路咁。如今再企喺度，乜都冇晒，只有空氣入面漂浮嘅回憶，令人鼻頭一酸。原來成年人嘅記憶會咁執着地留喺某個地方，等重遇嗰陣，先發現呢啲以為晨早唔記得嘅畫面，一直都喺心底。其實成年人嘅唏噓，從來都唔係為咗傷心，而係為咗明了，明白聚散係常態，所以學識咗珍惜每一次相遇；明白人心會變，所以學識咗堅持善良嘅同時，亦要築起一層保護殼；明白失去係人生嘅必修課，
所以學識咗喺眼淚乾咗之後，依然挺直條腰向前行，好似秋天嘅落葉一樣，其實係為咗出年嘅新芽。呢啲令我哋唏噓嘅時刻，最後都變成咗生命入面嘅養分，令我哋慢慢變得溫柔而堅強。或者呢個就係人生嘅真相，有幾多唏噓就有幾多成長，有幾多無言就有幾多體會。而呢啲無講出口嘅嘆息，最終都會變成嘴角嘅一抹微笑，話俾自己聽，我行到過嚟啦，真好。最後偶然喺街上，今日你同我天各一方，你有你嘅生活，我繼續我嘅忙碌。但假如有一日我哋真係喺條路上面偶然咁撞到，我哋會點下頭問候一下，然後已經唔知講乜嘢好。今次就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支持。中意呢條片嘅不妨俾個 like，訂閱小弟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片啦。